之前1000萬，而家總價500萬就可以住珠海香洲板塊華發嘅240平方嘅大平層豪宅啦。可以見到我哋客廳開間8米闊，然之後3面採光，呢咁靚嘅客廳我都係第一次見嚇。你睇客廳出邊咧就係30平方米嘅大陽台，你冇聽錯，30平方米。並且咧第4代住宅佢係錯層嘅設計嘅嚇。呢邊咧唔會有任何遮擋你屋企光線嘅陽台噶啦，好靚嚇。然之後層高都係3米㗎，全屋標配智能家居。呢邊咧就係中央島台，喺廚房位 U 型嘅廚房都係西門子嘅電器，入戶玄關出邊就係一梯一戶，你冇聽錯，一梯一戶豪宅標配8個平方米私人空間送俾你嘅。好，然之後過嚟就係鞋櫃位，入戶玄關嘅左手邊咧就係公共衛生間，仲有客房套間，整個240平方做咗5房2廳5個衛生間啊！你冇聽錯，係5個衛生間，所以一家人一人一個廁所，絕對唔會有爭廁所嘅時候啊！咁靚嘅設計，入戶玄關嘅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套間，仲有公共衛生間哈。兒童房大過我屋企客廳啊，真係太驚訝啦！我哋5分鐘就可以去到香洲嘅主城區，5分鐘就可以到達情侶路哈。從小區樓下出發，仲有遊艇碼頭直達返深圳啊，仲有香港嘅中環碼頭。主人房大套間有一排到頂嘅大衣櫃啦，你睇雙人嘅洗手盤，仲帶有浴缸位置。好，我哋小區配有6000平方嘅業主會所，有齊健身房、游泳池。再次帶你感受下下邊嘅園林幾靚。